Hello，我係阿 Kat，今日就一個賀年食品芋頭糕啊！一齊睇啲材料先啦。呢啲就係今次所需要嘅材料啦，仲有今次所需要嘅調味料。首先要處理咗啲蝦米同埋瑤柱先嘅，將佢哋清洗乾淨，再用清水浸開佢哋。如果想快啲嘅話咧，可以用熱水。然後就可以處理個芋頭啦，需要批咗啲皮先嘅，再將佢哋切開。其實切咩形狀都可以嘅，我呢個將佢哋切粒，可以切一啲大一啲細啦，咁樣就有兩種口感啦。呢啲細瑤柱我用熱水浸咗幾分鐘就得啦，瑤柱水就倒出嚟啦，一陣間攞嚟開粉漿嘅。而啲瑤柱咧，用手捽散佢哋就得噶啦。啲臘腸同埋臘肉蒸咗佢先切咧，會好切啲嘅。將啲材料切粒，要切細粒啲嘅。如果個糕入邊嘅材料太大粒嘅話咧，個糕蒸完出嚟要切嘅時候咧，就會比較容易散啦。臘腸一開四之後再切粒，你睇下蒸完出嚟之後真係腍咗好多咯。呢堆蝦米啱啱已經浸開咗噶啦。其實如果啲蝦米夠細粒嘅話咧，係可以唔切嘅。但係如果啲蝦米好似呢個大細嘅話咧，最好就係切細啲啦。而家就可以開個粉漿啦，拎翻兜粘米粉出嚟先，加入粟粉。加粟粉主要係想底糕滑啲啊。加入雞粉、糖、鹽同埋胡椒粉。基本上係除咗五香粉之外，將其他調味料都落晒落去。將呢堆乾嘅材料攪勻先。加入頭先浸過瑤柱嘅水啦，同埋1/3嘅清水。一開始個粉漿比較結嘅話咧，係比較容易攪拌到冇粉粒嘅，所以唔好一次過倒晒啲水落去。攪拌到好似咁樣冇粉粒啦，就可以將其餘嘅水都倒埋落去。將佢哋撈埋之後，就可以擺埋一邊備用噶啦。喺蒸糕個盤上面搽啲油啦。呢個步驟建議喺煮之前做嘅。而家就可以開始正式煮嘢啦。燒熱隻鑊，落少少油，要炒香啲配料先嘅。加入臘腸、臘肉同埋蝦米，要炒香佢哋先。炒到聞到啲臘味嘅香味，就可以將啲瑤柱都擺埋落去啦。瑤柱要後下，係因為佢一絲絲比較容易炒乾啊。炒多分零鐘度咧，就可以將佢哋潷起先啦。可以留起一碗仔，一陣間擺落個糕面度嘅，咁就靚啲啦。而家就可以炒香啲芋頭啦。個鑊唔使洗噶啦，落少少油。呢度個油可以稍為重手少少，因為啲芋頭都幾吸油嘅。跟住就可以擺啲芋頭落去炒啦。啲芋頭炒到有少少金黃色，就可以落五香粉。啲五香粉要炒過先香嘅。炒到啲芋頭粒粒都有五香粉包住，就可以落埋啱啱炒過嘅配料落去，一次過兜勻啦。之後將個火閂到去細火，要轉咗細火先可以加粉漿。個鑊太熱嘅話，啲粉漿一落去，鑊底會容易結塊嘅。倒粉漿之前攪一攪個粉漿會好啲，因為啲粘米粉可能會沉咗底。跟住就可以倒啲粉漿落去啦。呢度就係成個食譜最難嘅地方啦。個粉漿一落咗落去，就好快手開始兜佢啦。兜個粉漿嘅時候咧，係要鏟到個底嘅。其實一路兜嘅時候咧，你會覺得成兜嘢係越嚟越難推噶。一來個粉漿慢慢開始變厚啦，二來個芋頭又開始溶喎。將個粉漿兜到半生熟就可以噶啦，大概係咁嘅樣。而家趁熱最好嗱嗱臨裝盤啦。呢個就係個盤點解要預先掃咗油嘅原因。個粉漿一路降溫就會一路變結噶啦，佢越結咧就越難裝盤咯。煮個粉漿嘅時候，如果覺得黐底黐得太快嘅話咧，可以試下熄咗個火先再攪拌嘅。呢度嘅粉漿最好就係炒到半生熟啦。如果粉漿太生嘅話咧，蒸嘅時候啲粉可能會沉底，個糕底除咗會硬之餘咧，仲會有啲沙沙地嘅感覺嘅。相反，如果個粉漿太熟嘅話咧，就會好結啊，咁就好難裝盤啦。然後就可以等翻平個粉漿啦。將啱啱留起咗嘅配料擺上個面度，再輕輕握實佢哋，可以鋪翻張錫紙，咁樣啲倒汗水就唔會滴落個糕度啦。煲熱一煲滾水，大火蒸大約1個鐘。蒸糕個時間咧係要睇翻你個糕盤有幾高同埋有幾大嘅，所以時間會有偏差嘅。
由於係用大火蒸啊，個鑊都幾容易乾水嘅。我呢個鑊大概20零分鐘就要睇一睇佢啦，可能要加水嘅。加水嘅時候建議加熱水，咁佢就蒸得快啲啦。蒸咗1個鐘啦，睇下佢熟未先。首先睇下個糕面係咪成個變咗透明先。如果未嘅話呢，唔使試噶啦，冚翻個蓋繼續蒸。如果已經變咗透明嘅話呢，就可以吉支牙籤落去試啦。牙籤拎翻出嚟，冇粉黐喺上邊就代表係熟噶啦。個糕就蒸好啦，不過未食得住噶，攤凍咗擺落雪櫃度過夜，等佢收一收水先。而家個糕擺咗1晚啦，輕輕界一界個邊會比較容易甩毛嘅。而家就可以將佢切開再煎嚟食啦。哇，好香啊，正！又到咗小貼士嘅時間啦。其實整芋頭糕其中一樣最緊要嘅嘢呢，就係個芋頭粉唔粉。揀芋頭係有2個重點嘅。第一就係要輕稱啊，即係2個差唔多大嘅芋頭呢，係要揀輕嗰個嘅。芋頭入邊水分少呢，先至會粉嘅。第二就係芋頭上面會有一啲紫色嘅紋路，呢啲紋越多呢，就代表越粉甜啦。如果你哋買到個芋頭好似呢一個咁白賴晒嘅話呢，係唔好嘅。用啲唔粉嘅芋頭做出嚟嘅糕呢，會有啲似蘿蔔糕㗎，咬落去會爽爽地，完全唔似芋頭糕咯。咁希望大家鍾意我今日嘅食譜啦。如果大家鍾意我條片嘅話呢，就記得俾個 like 我同埋 subscribe channel 啦。拜拜。